我哋個個屋企咧都係用啲萬潔靈啊、藍威寶洗廚房，所以洗得辛苦，但係你唔知嘅喎，因為冇人幫你做比較嘛。今日做個比較俾你睇下，平時你用嗰啲洗得幾辛苦。嗱，舊式呢啲清潔劑咧噴出嚟咧，佢全部得啲番梘泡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就唔會乾淨，佢噴幾多出嚟都係寶。佢揦鬆啲漬之後咧，你就要過水要抹嘅。咁我哋屋企嗰啲爐頭爐灶都係金屬鏈嚟㗎嘛，你日日散咧都會花會生鏽咧，到時生咗鏽黐住啲油粒粒就抹死自己啦。而今日用我哋呢支咧叫做藍十字萬用氣織板，你好似我咁求其攞個噴壺你倒落去得啦，係直接倒落去喎。但你倒落去咧，佢係一滴水都唔使加嘅。你原支就咁樣倒出嚟咧，佢就係呢個咁樣嘅清潔劑嚟㗎啦。原支倒落去，記住係完全冇加水過，就咁倒落去就 O K 㗎啦。原支倒落去。倒落去之後嗱，你攞翻個噴壺，咁你咧對住屋企嗰啲街磚啊、瓷磚啊、廚房咧嗰啲油粒粒嘅位置咧，你就直接噴上去得㗎啦。咁嗱，當你一路噴落去嘅時候，對住呢啲噴，佢就會一路幫你分解、幫你溶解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呢支獨有嘅新加坡酸性配方清潔劑，佢超濃縮個去污力咧，比我哋平時呢啲咧高出20倍咁多。你繼續用呢一啲洗，咁呢一笪劑如果你唔過水嘅，佢繼續都留喺度啦，咁你咪要過水要抹辛苦咯。而今日用我哋呢支，你開住佢一路噴落去就一路乾淨。當你洗部油煙機一路噴落去啊，嗰啲污漬一路溶解一路乾淨咧，變咗你咧就唔需要再揾個螺絲批啊，再走去插個網洗㗎啦。以前要插咗個網再逐格省嘛，而我哋今日一路噴清潔劑上去咧，一路乾淨啦。佢變到水咁咧，佢就會喺翻呢條喉管啊，慢慢流落油杯。咁你到時咧，一粒螺絲都唔使插，成部抽油煙機淨係插下低呢個油杯嚟洗，咁咪簡單快脆咯。但係你要記得開住部機喎，如果唔開洗唔到嘅喎，因為屋企部油煙機唔係咁棟喺度噶嘛，佢係倒轉打橫掛咗喺上邊天花板嘅。嗱，你望住呢度啊，如果你唔開機噴幾多上去咧，佢係會滴翻落嚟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但當你開住部機，佢吸風嘅有吸力，咁當你有吸力，你噴落去咧，所有個油煙蒸污漬，佢就將啲清潔劑吸咗喺裏邊個內膽，咪會噴到佢裏邊咧，全部溶解咯。溶解嗰啲污漬，佢咪會喺翻條喉管咧，又係咁樣流翻落油杯。咁你到時成部抽油煙機擦油杯洗就簡單快脆啦，係咪咁快脆啊？睇下幾乾淨，剩低啲片面嘅，嗱抹一抹佢咧，佢就立令㗎啦。所以你開住部機洗得啦。嗱，除咗洗個廚房、洗油煙機又立之外咧，教你洗埋啲屋企咧，你屋企所有清潔劑基本上都洗唔到嘅，嗰啲三豉油漬啊，嗰啲咖啡奶茶漬，大人細路食飯食餸都會整都有啦。但係呢啲其實好容易洗嘅喎，最難洗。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翻學就知道啦。嗱，畫到呢啲原子筆漬、墨水漬、墨啲紅色、藍色嘅畫落去，嗱你望住污糟邋遢嘅。咁你記住咯喎，就唔係成支就咁倒落洗衣機洗，咁樣洗唔到㗎。你倒翻落噴壺嗰度咧，對住佢，你直接咁噴落去。你噴落去之後，嗰啲污漬咧，佢自己就唔識得走嘅。咁你咧一係抌落屋企啲洗衣機洗咯。如果你唔用洗衣機洗，可以好似我咁咯，攞個牙刷仔、生刷仔，嗱你自己刷下佢，刷過洗過嘅原子筆漬又好，墨水漬都好，刷得咧，刷晒佢咯。但洗啲頑固嘅，你咪重複咧。洗多一次，擦多一次咯。但佢最好用係，就算你件衫五顏六色都好啦，你一樣噴落去洗，噴咗落去咧，你一樣攞去擦佢，佢又唔會甩色啊嘛。呢樣咪最好用咯，係咪？係啦，嗱，平時要買咧，其他百貨公司周圍都冇㗎，都話喺靜姐特賣場獨家先有㗎。咁你上翻去靜姐特賣場訂購咯，訂1支2支就冇得送貨嘅，你訂夠5支以上送貨。